醃過嘅，但係都仲係好嫩喎，唔係死死實實嗰啲味道喎。咁但係姐姐煲咧，肯定係味道會比較濃㗎。啊，哇！我湯都嚟埋啦，咁樣嘅喎湯，一個鹹蛋芥菜，用咁樣嘅煮法咧，就唔使咁多油咯。嗱，咁你去到前邊咧，見到有條橋咧，你就知道，我已經差唔多到千燈湖咯喎。點解佢會有條橋啊？點鐘嚟咧？同埋夏天嘅時候咧，幾舒服㗎。因為呢度雖然附近有高樓大廈，但係咧中間個湖啊啲風吹埋嚟咧，好過癮㗎。嗰邊仲有搬公司添喎嚇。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係星期一嚟嘅，我所在位置咧係南海桂城。咁今日咧過嚟有少少事情，想觀眾想我做嘅，咁係乜嘢事情咧？就係、有觀眾咧就話想知道咧，究竟喺地鐵站點樣能夠去到千燈湖，咁啊同埋去到千燈湖嘅夜市有咩玩嘅？咁我就諗住今日帶大家過去試下。不過咧，而家中午咧11點半，我去食啲嘢先，食完嘢先至再帶大家去啊嚇。其實原先咧，我今日諗住唔出嚟嘅。廣州咧落咗幾場大雨，相信即使喺海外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咁啊，呢度桂城其實如果廣州要落雨，呢度都唔會幸免嘅。地下咧好多嗰啲樹葉啊。今朝落過一場，依家停咗。阿少講，我哋去食午餐先嚇。我喺呢度啦，桂城咧，我食姐姐煲，咁咧就係嚟呢度嘅。呢個叫做良友，好好嘅出品。哇，晏啲都冇位，就坐呢度啦。就喺路邊嘅餐廳，咁當然啦，佢有室內部分嘅嚇。之前同老婆嚟過幾次㗎啦，姐姐煲好正㗎。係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都好耐冇講過呢句説話啦。睇下有咩食，咁啊呢度咧就最好咧就係姐姐煲㗎啦。咁姐姐煲咧就係呢一邊，咁嗱最好咧就係其實姐雞啊。咁同埋呢個亦都係唔錯，生腸並竹腸，亦都係唔錯㗎嚇。如果係要菜咧，就要呢個蝦醬遮通菜。咁啊，仲有遮牛肉都係唔錯嘅。因為我究竟係呢個啊，人士呢個咧，我仲喺度諗緊，好老實講㗎嚇。咁除此之外，有青瓜啦、花肉啦，各種都有㗎啦嚇。大家一眼望晒，咁啊價錢都冇好貴，最貴牛肉加酸筍咯，46蚊。咁仲有排骨嘅，咁但係嗱必須要講清楚，姐姐煲咧佢都係幾多油㗎嚇。遮通菜要唔要好咧？仲諗緊。咁另外如果你唔想太過油膩嘅，咁咪要個湯咯。湯有豬肝枸杞啦，鹹蛋枸杞，喂鹹蛋枸杞幾好嘅，但係又會唔會太鹹咧？咁如果你唔中意姐姐煲，又可以牛肉啦嚇，榨菜蒸牛肉。都係唔錯嘅。咁至於我咧，呢度係要自己寫單嘅。遮牛肉咧係有落紫蘇葉，好香。等我再諗下究竟遮唔遮通菜先，因為確實都幾鹹同埋幾多油嘅。未試過，不如鹹蛋芥菜咧，呢個係湯嚟㗎嚇，定係鹹蛋枸杞咧？枸杞都係清熱嘅，兩個都可以嘅。咁仲有虎皮尖椒，不過炒呢啲都係會有油多啊，食少啲油啦。如果咧你哋喺廣州咧諗住去食啲宵夜大排檔咧，其實並不多嘅。即使有咧，都唔係嗰種好老字號、好有煙火氣嗰種，即係以前你哋諗住喺路邊飲下啤酒啊、波煙仔啊，咁總會有啲咁樣嘅需求㗎嚇。咁廣州其實真係越嚟越少㗎啦。寶業路咯還好，咁但係如果係嚟到桂城咧，其實就好多嘅。無論係室內嘅大排檔啦，呢個時好似我而家咁坐喺半戶外嘅舊式嘅餐館咧，其實都係好多嘅。譬如好似我哋今日呢度咁咧，佢喺社交平台上邊咧都已經有14年嘅收錄㗎啦。咁據我所知咧，其實佢遠遠唔止做咗14年嘅，好似接近25年左右㗎啦，係好老字號嘅一間鋪頭嚟㗎。咁另外姐姐煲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咧？姐姐煲咧其實就係一個砂鍋，咁然之後咧就將啲材料掟落去，好迅速咁煮熟佢，咁樣嚟食嘅。咁咧就可以食到食物嘅嗰種原味啦。咁啊然之後又有鑊氣咁樣嘅。咁啊當然啦，
有人係唔會咁叫嘅，因為我讀起身係姐姐個啫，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唔係咁讀嘅。但係因為咧，如果我用嗰種讀法咧，我已經試過超過5次啦，喺個平台係過唔到審核嘅。可能佢認為係另外一個字眼啦嚇，唔知大家明唔明啦？咁所以咧我就唔會讀嗰個字嘅嚇，咁嘅明唔明白？呢個就係姐姐波啊！咪一擺低你就要撩噶噃，即係攪勻佢。如果唔係咧，佢就會黐底嘅。呢啲係牛肉嚟㗎。其實咧食嗰啲腸會更好嘅，只不過嗱，因為點解牛肉冇咁好咧？做姐姐煲係更考功夫，一陣間咧嗰啲熟個頭就唔好㗎嘛。哇！但係鑊氣十足喎嚇。咁有紫蘇啦，咁牛肉啦，洋葱啦，係好香嘅，要攪勻佢嘅，差唔多啦。哎呀，唔算太多油喎嚇。至少比我想象中好。你話冇油係假嘅，因為冇油佢會黐得好犀利嘅。如果講到姐姐煲咧，我認為呢間係最好嘅啦。咁第二間咧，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咧，我哋咪經過嗰度火燭嘅，其實嗰個叫做大家福，其實都唔錯嘅。不過冇以前咁好，但係嗰度咧就食雞嘅，姐姐雞煲嗱。因為姐姐雞煲咧，一個人咧就唔係太好嘅，即係食唔晒啊怕。牛肉就好啦嘛，先試下件牛肉先啦。好醃過嘅，但係都仲係好嫩喎，唔係死死實實嗰啲味道喎。咁但係姐姐煲咧，肯定係味道會比較濃㗎。如果大家諗住追求清淡飲食咧，就好老實講，真係唔係太合適㗎。啲牛肉好靚，有肥膏嘅。仲有青椒，同埋咧，梗係要配白飯，呢啲白飯都幾靚㗎。絲苗米，咁我咧呢邊咧以前有好多奶茶店，但唔知點解今日嚟到好似冇晒。同埋咧喺我停車嗰度咧，旁邊仲有個糖水鋪，個執到入。有一種咩味？因為佢落咗紫蘇啊，所以咧好似緊炒螺咁樣。話我湯都嚟埋啦，咁樣嘅喎湯，嗰個鹹蛋芥菜，用咁樣嘅煮法咧就唔使咁多油咯。咁鹹咧，佢主要都係嚟自個鹹蛋嘅啫，等佢滾一下啫。嗰啲肉咧有少少筋，但唔係好多，真係幾好嘅。其實咧，如果翻到嚟廣州啊南海呢邊咧都好方便，咁坐地鐵咧另外咧，仲有一個方案咧，就係如果你去到西朗市場啊，其實西朗市場打車過嚟都唔係好遠，同埋打車係可以過得到嚟㗎。好似呢度咁啊，我上邊咪搜索大咀食館嘅，其實就每一次我哋停車嗰度嗰個路口位嘅啫，喺嗰度如果你揸車過嚟嘅話咧，23分鐘咋，咁打車都唔係好貴嘅，10蚊8蚊係嘛。同埋亦都唔需要擔心話車唔肯過嚟嘅，係唔會嘅，你俾一嚿錢就得㗎，全部都係20蚊啫嘛。至於呢邊已經食得啦。哇！原汁原味嘅，咁啲菜係剪開過嘅，切開咗嘅，仲有鹹蛋。嗱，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咧，你有多幾個人，譬如話我想點3個煲咁啊。第一個咧，如果你唔介意食咧，我就係首選就一定係推薦嗰個拼腸啊，即係生腸拼竹腸啊，嗰個係首選嚟嘅。第二，如果你係會食牛肉嘅咧，你可以揀埋呢個。咁如果仲要第三咧，我建議雞煲，但係雞煲咧就唔夠，真係唔夠大家福好。以前嘅大家福啊，因為我都好耐未過。咁如果咧要再加個湯咧，呢個湯
呢個芥菜湯或者枸杞葉湯都得，因為苦苦地啊嘛。始終咧啫啫煲咧係會有啲熱氣嘅，咁你有啲湯飲下清熱啊嘛。咁啊再嚟，如果仲要小菜嘅話咧，我建議試下個五柳蛋啊。個芥菜非常夠味，好夠味，同埋個鹹蛋咧，其實都唔算太鹹嘅。個煲就係咁樣嘅份量，佢冇落豆豉嘅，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豆豉，會更鹹嘅。呢個係有醃過嘅，啲咁多辣，但係就唔係辣辣椒油嗰種辣，而係呢啲咧辣椒嘅辣。幾好㗎。嗱，咁我慢慢食，食飽之後咧就揸車過去地鐵站。咁我嘅計劃咧就係由地鐵站開始揸車一路去到千燈湖夜市嗰度咁嘅咯。等陣天又變黑啦，真係唔好搞咁耐啊！咁啊，就我先過去地鐵站先，喺呢度揸車過咧，大概7分鐘左右啦嚇。出發嗱，咁啊鏡頭嘅右邊呢度咧就係莒光地鐵站，亦都係最近千燈湖夜市嘅一個地鐵站嚟嘅。咁就喺呢個環宇城呢度嘅。咁我哋然之後咧，如果你喺呢度行出嚟嘅話，用步行咧，其實我就 check 過㗎啦。我琴晚你如果用步行咧係要30分鐘嘅，我就唔推薦。咁但係當然我亦都帶大家嚟睇下。即使你唔行路都好，喺度打車就喺呢條路打車咁就得㗎啦。咁啊搜索嘅話咧，你就搜索千燈湖夜市咁就好容易嘅啫嚇。呢度打車亦都唔會太麻煩，因為如果你喺西朗過嚟嘅話咧，你唔去先牛嗰個餐廳喎。咁其實坐地鐵過嚟呢度叫莒光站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啫。哇！而家落大雨啊！哇！個天差到咁樣嘅喎！哇！睇嚟今日唔係一個好日子啊！咁我打算一鏡到底帶大家去到睇下㗎嚇。我喺前邊嗰度轉左就得㗎啦。就喺呢度，咁前邊咧其實就係千燈湖啦。咁呢度咧係好多寫字樓啊、住宅啊各種嘅，咁車亦都比較多。就大家試諗一下，先頭我開得咁快啦，已經2分鐘係需要。咁你行我就係實在一啲都唔建議，而且咧呢啲路咧係會比較新啊，佢係過馬路真係唔係太方便㗎，喺度轉左。咁如果係揸車嘅話咧，大概係其實係7-8分鐘就到㗎啦。另外呢度咧亦都唔似廣州嗰啲老城區咧會塞車啊嗰啲啊，最多都係等燈嘅啫嚇。燈就會比較多嘅。嗱，佢哋前邊有一個啊，都好多寫字樓、好多住宅樓嘅。嗱，你諗下，我嚟到依家由先頭地鐵站到嚟呢度見到第一盞燈，我用咗3分鐘，係咪？你行就實在唔係太合適咯，我覺得。咁如果你行嘅就行右邊嗰啲路咯，真係要行。有一部單車都未知道話完全不可行嘅。嚟返前邊啦，睇嚟我今日揀嘅唔係一個好日子啊！咁嚟呢度咧，再去燈湖夜市嗰度咧，係仲需要1.1公里嘅車程嘅。OK，咁其實再往前少少咧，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千燈湖嘅核心地段嚟嘅，即係嗰個湖啦嚇。我哋去到再講。咁
咁喺呢度附近係好多車咁樣停喺路邊嘅，好似右邊呢啲咁樣咯。咁啊，其實基本上喺內地都係咁嘅啦。嗱，咁你去到前邊咧，見到有條橋咧，你就知道，我已經差唔多到千燈湖咯喎。點解佢會有條橋啊？就係因為咧，佢要避開個湖啊，下邊係湖嚟㗎。係啊，我哋喺呢度轉右。其實平時我同老婆都會揸車過嚟呢邊行下食下咁嘅，尤其呢邊啲茶樓咧係真係唔錯㗎。咁但係咧個前提就係要揸車咯。咁燈湖夜市嗰個入口咧，其實就喺前邊，前少少嘅啫。咁啊當然啦，而家呢個時間段就梗係唔夜市嘅啦。一來落雨，二來啲夜市係夜晚先至開嘅嚇。咁如果大家要搜索嘅咧，就係燈湖西街夜市，咁其實就已經係得㗎啦嚇。停一停，等陣先講啦，好嘛？好啦，嗱燈咧就等完啦。咁啊嚟到前邊咧就係燈湖夜市入口。試過同老婆揸車嚟，哇好痛苦，完全揾唔到停車位嘅。咁啊而家可能係會好啲，睇到前邊有個百威嘅標誌，其實就係嗰度入去㗎啦。咁啊如果係打車嘅話咧，佢可能司機會前少少俾你停低。其實呢度落車都得㗎啦。我睇下點樣停低部車，帶大家入去睇下先。應該個個都喺呢度入去，應該有停車位嘅，或者前少少咧。前邊咧，因為雨太大啦，路邊嗰啲咁啊，其實停得㗎啦已經。但係呢度好似冇停車位喎。哇！超級大雨。呢度有一個。但係唔係停車位喎，不是合法的。咁通常我哋如果係要入去嘅話咧，就喺呢度入去嘅。呢個位置入去嘅，因為實在雨太大啦。我揾個地方停低部車先啦嚇。咁啊，由先頭我哋講嗰度開始嚟到呢度咧，總共用時咧，即係減緊中間等燈嗰啲咧，點快你都要5分鐘啊！我講揸車啊，大家記住。OK， 我哋喺度停低部車先。原先咧，我就諗住帶大家再入去行下裏邊有邊啲打卡位係值得去嘅。咁但係實在太大雨，雖然我係有遮同埋有拖鞋，我係有㗎嚇，但係諗下都係唔好搞啦啊！因為始終啲天氣實在太反覆，唔同平時嗰啲落1-2個鐘頭大雨嗰種，唔好啦，唔好啦。我而家咧就揸架車入去地下停車場，咁喺前邊咧就有吉之島嘅。咁啊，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吉之島咧嗰個商場叫做保利水城，亦都係你唔可以錯過嘅一個地點嚟㗎嚇。我正前方呢度咧就有個茶餐廳，咁都係呢度附近嘅網紅茶餐廳嚟㗎嚇。十少茶餐廳啊，都唔錯㗎嚇。但我未食過呢間分店，我係食過另外一間分店嚟嘅。咁其實佢地下停車場就喺呢度下邊㗎咋。咁但係我唔想將架車停咗喺戶外咁樣揼雨，到時啲樹跌咗落嚟，咁就好麻煩㗎啦嘛，係咪？咁啊行啦嚇，行啦。因為其實咧喺我前邊同後邊咧都係一部波子嚟嘅，人哋都唔驚，我都唔好驚咧。不過或者人哋太有錢，屋企就5部波子，咁啊，所以我屋企又冇咁多靚車豪車喎，所以都係算啦嚇。而家過去其實只需要2分鐘就到嘅。喺前邊往右轉就係伊岸，即係或者我哋經常稱之為嘅吉之島啦。停滿車嘅喎嚇，
大家認住呢個地方係嘅啦。即使咧你哋如果港車北上，其實都可以選擇喺呢度停低部車，如果有位嘅話，嗱，譬如好似前面呢度咁就已經有部港車啦，係嘛？喺呢度轉右。不過呢場雨又冇之前嗰兩場咁大嘅，太大就麻煩啲咯。咁另外咧喺我哋嘅左手邊呢度咧個鏡頭睇唔到啊，應該就係上次我哋去睇嗰個博物館嗰度啊。嗱，喺右手邊呢度嘅嘢已經就係吉之島嚟㗎啦。咁我等陣或者去到嗰度先至再同大家講，嗰個夜市邊度好玩咯？停低部車先啊，到時俾人揼咗落嚟好弊嘅。呢度平時嚟嘅話咧，就會好難停車㗎。今日咧應該好多。前邊前邊已經水浸啊！你啊，幾刺激！呢度啊，係咪？入去停車場啦，或者前邊先，前啲先。好多人咁樣就係將架車停喺路邊嘅。我都出咗嚟呢度啦。我話呢度咧就係千燈湖個湖。好長嘅，佢係呈長形嘅。咁先頭我哋停咗架車喺嗰度路邊，大概係咩位置咧？就喺呢度行出去啦。見到燈湖西街嗰幾個字咧，就喺對面嘅啫。咁我呢邊咧，嗱呢邊咧就係吉之島啦。咁你會見到有燒鳥店啦，前面有日料店啦，仲有伊昂啦。呢度係5號門，記住啦。咁如果你假如我哋嚟咗吉之島先食咗嘢。因為你係應該係會嚟呢度食少少嘢嘅，我認為先至再過去夜市，醫個肚，睇下個夜市有咩玩咁啊！不過我嘗試睇下行唔行到上去，我記得係可以上去嘅。上到嚟呢度咧，就可能睇得更為清晰。咁當然都係嗰句第一而家落雨，第二咧未到夜晚黑，佢哋係唔會有夜市嘅。對面全部都係嗰啲夜市嘅鋪頭。主要集中晒喺呢度，同埋大家見唔見到前邊有個好似舞台咁嘅東西咧？即係個聖誕樹對埋去嗰個位咧，其實夜晚黑會有人唱歌㗎，好正㗎。咁大家記住啦，係對面唔係呢邊，呢邊係保利呢個商場嚟嘅嚇，記住。咁啊當然保利商場呢度都有食嘅魚生放題啊，咁對面都有燒烤嘅，過去再講啦嚇。個夜景係好正嘅。不過咧呢度啊吹成咁喎，哇好刺激啊！會唔會吹咗我把遮去咧？咁如果去到差唔多農曆新年嘅時候咧，sorry，端午節啦應該講嘅，呢度咧仲會有人爬龍舟嘅，喺度訓練啊，因為我都見過1-2次嘅。而家帶大家過去行下，都嚟到啦嚇！大家見唔見到正前方有個塔？見唔見到嗰度咧？其實就係麗江公園上邊嗰個塔嚟嘅。大家諗下幾遠，行到過嚟真係唔好滯啊！唔好搞啊！好啦，就係下邊呢度，呢度就係燈湖夜市啊！都係嗰句我第3次講㗎啦，夜晚先至開始㗎嚇。我建議8點鐘嚟啊，同埋夏天嘅時候咧幾舒服㗎，因為呢度雖然附近有高樓大廈，但係咧中間個湖啊啲風吹埋嚟，好過癮㗎。嗰邊仲有保險公司添喎嚇。仲有烤肉店添喎，係啊！夜市嘅樓上呢度咧，都係會有呢啲餐廳嘅，而且佢相對會坐得好啲㗎。好似呢啲咁係餐廳嘅座位咯。而家梗唔開啦，開你都唔會坐咯。對面咧就係伊昂啦，我哋可以喺前邊嗰度落去嘅，嗰度係有 lift 㗎，lift 係上行㗎。我哋要喺呢度過去啊，嗰度有寫住啊，係咪？喺呢度落去嘅，我記得係有個位前邊嗰度落去嘅。喺呢度睇下，先頭我咪話將個鏡頭偏過嚟右邊，喺嗰度可能會行得到，佢咁就喺呢度咯。我個車先頭就咪停咗外邊咯。你見唔見到又有拉麵店啦，印度咖喱館啦，
好多好多餐廳啊，甚至乎對面呢度仲有都係餐廳嚟嘅，但我睇唔到係姓咩，粵菜嘅應該係。就喺呢度啦，咁佢啲鋪頭係固定嘅。我記得當時嚟到咧，有幾檔咧都係唔錯㗎。烤肉啊嗰啲都可以嘅，有一檔係烤雞翼咧，好過癮㗎。咁如果喺對面過嚟嘅話咧，就一定要行條天橋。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話我上邊先頭行過嗰條天橋咧，如果唔係嘅話，你過唔到。咁點解我要朝頭早嘅？其實夜晚黑咧，你係睇得唔清楚，我就想清晰啲咁樣拍攝俾大家睇。我知道到早上係所有鋪頭都唔開嘅，咁但係朝頭早嚟咧就會清晰啲咯，嗬。同埋今日落雨，唉，廣州老城區都水浸啊，唉，就喺呢度啦。咁啊到夜晚黑就會開齊啦鋪頭，牛雜啦、鰻魚啦，佢又唔似話我哋翻對咩西華路嗰啲係固定嘅鋪頭，佢啲係推唔走嘅呢啲鋪頭，咪烤鰻魚啊，仲有哇都有臭豆腐嘅喎，佢夜晚係會開嘅嚇，仲有檸檬茶啦。咁呢個位咧我都記得啦，佢哋夜晚咧會將啲凳擺晒出嚟㗎，咁你坐住喺度，坐住呢個位望住對面嗰個湖係真係好靚㗎。但係啲鋪頭好似都換過一輪嘅喎，咁都好正常。我都2年冇嚟過嘅，有冇2年？冇2年都有1年半嘅，都係呢啲辣嘅喎。仲有湛江生蠔啦，飲酒㗎啦，前邊糯米飯。喂，但係睇下啲牌子，好似冇之前咁 fit 喎嚇，都係呢啲辣啊、外省啊，即係預製咗好耐嗰啲食物嚟嘅。咁我唔知啊，可能你嚟到見到嘅會比我而家見到嘅更好啦嚇，咁都正常嘅。咁喺呢個位置咧就會有人唱歌嘅，係啊，係會有人唱歌。相信琴晚星期日晚都有人唱，不過琴日落雨，有冇人唱都唔知。點都好啦，就算你嚟到呢度，我呢啲鋪頭唔食嘅，其實你喺對面食嘢噶嘛，有燒烤啊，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坐低餐廳嘅烤肉都係有㗎，燒生蠔啊、檸檬茶啊都有。個係唱歌嘅，呢個又似係唱歌嘅喎，即係一個舞台啊。仲有夜市大排檔，定係讀也市咧？我讀夜市嘅，因為佢名係 Yes 啊嘛。呢個都唔錯。順德魚皮各種咁嘅。我講嘅烤肉應該係呢一個，如果冇記錯嘅話，佢擺個瓦缸裏邊烤雞翼，都幾過癮嘅，幾好食嘅。眼望晒啦，基本上就係咁啊。去到前邊嗰個旋轉木馬嗰度咧，咁啊就係盡頭嚟㗎啦。呢個睇上去都唔錯喎，有座位坐住食，呢啲係最好嘅。仲有綿綿冰添，仲有呢個雪梨糕。我記得啦，之前咧上一次嚟啊，呢個鋪頭仲喺度嘅。夜晚黑呢啲應該係會開嘅，碰碰車啊咁咯。咁我建議咧，大家揀翻週末過嚟啦。佢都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前面仲有鋪頭，咁後邊就住宅嚟㗎啦嚇。反而更吸引我就對面嗰啲日料店啊，或者烤肉店咯。大家有得揀最緊要嚇。呢邊唔啱食，過對面食就係咁啦。簡單睇過啦，我都過翻去對面啦，因為都幾大雨啊嚇。費事等陣翻唔到去，過翻對面再講啦。我上咗嚟4樓，即係依昂呢邊啦。咁比較好嘅坐低點餸嗰啲餐廳咧，主要都係集中喺呢度㗎。有酸菜魚啦，豆腐肉啊嘛，隔離又有嗰啲西北麵啦，同埋咧，大家諗下外邊落雨落成咁咧，其實上到嚟呢度咧都仲幾旺嘅喎。唔係話死氣沉沉啊，人都唔多過啊咁咯。再對面摩打食堂，好似之前我老婆嚟食過嘅，
食完之後佢滿心歡喜咯。天燈湖係長形㗎，所以咧呢個商場亦都係一樣㗎。咁啊兩邊啊窄，中間咧就好長嘅。咁啊有九毛九啊、泰國菜咁，但我最推薦咧係前邊嗰個啊逢北記。我記得啦，上次同老婆嚟到呢度咧，佢就話：早知食嗰個逢北記啊！大家記住啦，嗰個逢北記係唔錯，喺大良，如果我冇記錯咧，都有分店㗎。隔離呢度仲有食粥嘅喎，邊啊生滾粥叫功夫粥大排檔，睇上去幾好喎。咁啊睇下你哋喜唔喜歡食豬雜粥咯，嗰度係有寫住豬雜粥嘅食。咁啊佢肯定係唔止豬雜粥嘅，嗰啲炒河粉啊各種都有，但係力推呢個逢北記。有咩食咧？食粥啦、煎餃啦、炒米粉啦、石螺，咪就係大排檔咯。係啊，坐落個格局都係大排檔咁嘅。我諗唔到喺商場上邊都有咁樣嘅大排檔。鹹蛋黃金沙蝦啊，呢個好喎，價錢就係咁啦。咁啊粥有碗上啦、一例上啦，椒鹽白飯魚小炒都係最貴都係48蚊。最平23蚊，炒石螺咁都可以啊，唔算好離譜嘅價錢，係咪？呢邊逢北記咧，相對會再平啲啊，食魚皮果㗎，係啊，咁樣坐住食㗎。價錢方面係咁樣嘅，有蒸飯、排骨飯啊、蝦餃咁都有，幾好。呢邊嘅工資就係咁啦。咁啊高過我哋早幾日可以汕頭少少咯，即係我講服務員啊，即係侍應啊，4000係咪？最低嗰個 level。肉行呢邊仲有烤肉，咁啊最緊要有得揀啊嚇！呢個韓式烤肉。往前邊伊朗嗰個方向行過去啊，呢度4樓伊朗喺負1嘅，如果冇記錯。如果大家喜歡食日料，可以試下呢個鳥劍居啊。其實平時咧我都會食㗎，不過就叫外賣咯。咁啊燒鳥嘅，再飲杯啤酒咁都幾過癮嘅。咁至於前邊呢個摩打食堂咧，佢係食嗰啲日式當飯啊，即係裏邊飯底啦，然之後上邊就係壽司，即係刺身啊、魚啊嗰啲咁樣樣咯。咁老實講啊，如果你係嚟自香港，我覺得冇必要啊。而且咧，呢個喺廣州都有分店㗎。咁想食嘅咧，翻廣州食啊！我覺得冇必要。翻去黃沙領展啦，佢哋都有分店㗎。咁啊，服務係唔錯嘅。啲嘢食就見仁見智啦。呢個新派嘅餐廳喎，呢個係烤肉，鰻魚烤肉應該係。對面仲有洞庭土菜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啲啊？香港有冇嘅咧？其實內地係好多嘅，肯定深圳啦，深圳多。仲有個日式拉麵添，呢個睇上去幾吸引嘅，叫潤啊！咁樣坐住食，啲裝修都幾日式。到呢個商場咧，其實都幾多日式嘅餐廳嘅，仲有咖啡貓樂園添。你而家好時興食嘅辣田雞啦，辣田雞我唔啱。對面仲有呢個筍啊，筍火鍋應該係嗰啲辣嗰啲火鍋啊，即係四川啊、重慶嗰啲火鍋店嚟嘅。至於呢度係食咩咧？呢度就唔知啦。18蚊、100蚊代金券。辣田雞，係辣田雞。咁喺火鍋店隔離咧，仲有呢個中華壽司，佢係熟㗎。咁壽司就係上邊一嚿肉，下邊一個飯咁啊嚇。咁但係咧佢就會係白切雞啊嗰啲咁樣樣嘅咯，都幾有趣嘅。好似都係有生嘅，就係呢個。我之前睇嘅一個博主都去過，都幾過癮嘅，係真係有三文魚壽司，不過佢係皮蛋喎上邊。刺激唔刺激？或者呢個咁啊？大家睇唔睇得出佢哋有啲咩？佢下邊有寫嘅，左下角雙人餐、單人餐有啲咩？呢個搞笑，仲有19蚊呢個
我睇個樣我都睇唔出係咩嚟，行埋啲睇先得要。貓山王冰皮榴蓮壽司、黃油煎大殼原貝壽司、火炙葱燒牛舌壽司。哦，蔓越莓，即係佢就將兩樣唔係好拉搭嘅嘢擺埋一齊咁咯。好多呢啲日式店喎。哦，日式拉麵又有和風，和風咪就日式噶啦。呢度喎，睇上去都幾靚咁喎。烏冬社，哦，食烏冬嘅，前邊都仲有不少餐廳喎。之前同老婆嚟過呢一層㗎。如果我今日唔去食嘅姐姐煲咧，其實嚟呢度都可以嘅。客家菜呢個係萬綠湖邊，萬綠湖邊嘅意思咧，即係佢係河魚嘅客家菜咧，應該係。咁前邊仲有烤肉放題啦，呢邊係食湖南米粉嘅。咁啊有米師傅，仲有即係煲仔飯，咁都幾多嘢食喎。好，仲有蘭州牛肉麵。如果大家喜歡西北嗰啲麵咧，呢個都可以嘅，因為佢可以揀咧，嗰啲麵有幾細㗎。因為西北嗰啲麵咧，有啲係會好闊㗎嘛，咁你可以揀，要揀細啲，咁咪20零蚊一個麵咁咯，都幾過癮嘅。同埋仲有湖北老牛湯，係。甚至回轉壽司都有添，同埋和牛放題咯。其實我想嚟睇下呢個90分鐘和牛放題，仲有哈根達斯添。咁但係我睇唔到幾錢啊嚇。哦，呢度有寫228蚊，咁有和牛啦，和牛有上邊嗰幾款。海鮮拼盤應該淨係俾一盤你嘅啫。咁就哈根達斯啦。咁如果你200咧，你就可以揀埋下邊呢啲肉咯。啤酒任飲添，仲要呢個係小童價會員價，啲啊，呢個套餐仲貴啲。和牛都係得2款啫喎，下邊仲有咁多呢啲選擇，咁都278一位，抵唔抵食咧？我唔知啊，我唔係定食都得，定食60蚊有啲都可以喎，都幾好喎，60蚊低至哦，唔係就烤鰻魚風嘅，哇，好多日式鋪頭喎，呢度真係好多喎。最後就係潮汕啦，我哋落翻樓下啦，嗰度冇路行㗎啦。咧就主要集中晒喺4樓呢度㗎嚇。我同埋我先頭睇見嗰個放題咧，佢邊有4台客，都係坐喺卡座嘅。不過我覺得我估㗎咋嚇，當然我係估嘅啫，未必中午會食放題吧？可能中午食個定食咁嘅啫嚇。中午就放題，未免太刺激啦。一層就嬰兒用品應該都冇乜客㗎咯，同樓上餐廳比，呢度就相對呢個時段會冷清啲啦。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日食咩咧？哇！我都已經飲咗一輪㗎啦。呢個係湯嚟嘅，或者今晚我食。咁唔使煮飯啦。係啊，大部分都湯渣咁樣。係啊。節瓜紅蘿蔔煲埋一堆。係啊，冇油冇鹽。冇油冇鹽。仲會冇咩？我有少少肉。係啊。咁啊有薯仔有澱粉質，咁夠啦，唔使煮飯啦。真係㗎？唔使煮飯。我覺得唔使煮，原先飲啖湯就得啦。原先諗住係煮個咩話？煮臘腸飯咯。唔使咁多水。係好，唔使飯。哦，得啦。我寧願要多，呢個係咩嚟㗎？紅蘿蔔。哦，木瓜。木瓜。有半個木瓜喺度，嗰日食掉埋落去。好啊好啊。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呢個其實係個女叫嘅，阿畢小姐叫嘅。咁喺附近嗰個奶茶店一點點，香港應該冇吧？海外都應該冇，佢未進軍海外。咁至於呢個咧，就係鮮牛個湯。咁啊個骨係幾時買㗎？嗰個骨係買咗好耐㗎喎，個骨。咩啊？個骨啊？個骨唔係好耐㗎，我上網買。哦，我上網買啊？係。哇！唔上網買點啊？去市場啊？係，因為早幾日佢嗰個市場。嚟到啦。
又冇買嗰啲骨，網上買最好買海鮮，我話俾你知啊。反而海鮮好。嗰啲蝦嚟到仲扎扎跳嘅，好新鮮。就係貴少少嘅。嗱，同大家講個古仔，點解我就係喺嗰度走得咁急啊？因為無非一個就係天氣啫。我去到嗰個保利水城，我最初係諗住入去吉之島行下嘅，咪先去洗手間先啊，梗係嚇。去洗手間嘥電話，又話嗰啲信號啊，落雨嗰啲信號又嚟啦，又話黃色，又話橙色，咁嚇到我鬼咁。喂，大佬，即係你知唔知啊？疫情咧都唔會封路嘅嗰度，因為我哋試過啦。但係咧打風咧係會封路嘅，因為點解咧？唔係打風，唔係颱風啊，嗰啲強對流天啊，佢有龍捲風啊，係會打爛啲樹啊。廣州已經係好多地方都係咁噶。咁打爛啲樹，我點翻嚟咧？我都唔知。咁所以雞咁腳走，我嗱臨開車開咗半個鐘頭到就翻到嚟啦。唉，呢排啲天氣都係比較唔穩定，強對流天氣，但係龍捲風啊嘛。琴日龍捲風，今日都係龍捲風。即係今日又係龍捲風啊！冧咗好多樹啊，廣州。哦，即係廣州。係啊係啊。不過我去到嗰度，小心啲。大家喺影片都見到㗎啦。我去到嗰度路邊停低，我都唔敢停啦，因為前邊一部波子，後邊一部波子，我心諗都唔怕人哋波子係咪先？諗下都係唔好啦。到時人哋當地人冧咗咪啲樹整翻起咪保險公司，我唔係㗎嘛，我點樣翻屋企啊嚇？老婆叫我嚟呢度睇下喎，呢個咧就係早排我哋買嗰個蘭花，好靚。呢一個咧就係農曆新年嗰陣買嘅，呢一個咧就係早個星期買嘅。係啊，25蚊真係好正。呢棵25蚊，連買一盤50，咁個盤可以仲用翻嘅。係啊，你睇下嗰啲花好靚真係。就係咁啦，係好清雅嘅，好似嗰啲和雀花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和雀花？日日開一朵，日日開一朵。哦，咁樣㗎。日日佢原先就開到依度，跟住依度又開嗱，而家呢度綠色嘅幾好睇。呢隻唔知叫咩蘭咧？大家知唔知呢隻叫咩蘭？蜜蘭我就知佢係蜜蘭嘅差唔多嗰種嚟嘅。行埋啲俾大家睇下。綠色嘅，好睇。哦，亦真係幾好睇嘅。呢個就係下邊哦，仲有啲呢個係化肥嚟嘅喎，肥料嚟嘅喎。梗係特寫好睇㗎嘛，咁樣遠嘅睇唔清嘅。好優雅，清雅嘅呢棵蘭花，我好中意。25蚊，你哋可以去芳村揾下，或者有啲地方咧賣花嘅都可能揾到呢一種。呢隻都我好襟開，不過呢隻靚好多。至於我就繼續食呢個晚餐啦。我通常晚上都係咁，除非好餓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盡量唔煮飯或者煮好少咁就算㗎啦。呢啲湯都冇乜鹽啊嗰啲嘢嘅，嗰啲肥嗰啲撇咗佢咯。係啊。嗱咁啊，雖然今日你落雨啊，去過千燈湖啊，但係其實大家都睇見㗎，無論係商場裏邊嘅餐廳也好啦，包括到外邊嗰啲夜市都夜市唔啱食。正如我喺影片度講嘅，因為其實我都唔知夜市而家係點樣樣嘅，我唔會夜晚去嘅嗰度，夜晚揸車好難嘅。你入翻商場食就得。咁啊，同埋仲有最後一個tips 俾大家咧，就係嗰度其實有幾個地鐵站叫千燈湖站。有人話麗江站會近啲，有人話千燈湖站會近啲。咁啊，當然睇你點揀啦。最初千燈湖開嘅時候咧，我哋都經過坐地鐵去，當時冇揸車嘅，都係覺得好荒涼。而家就變晒啦。包括我喺群組裏邊咧，就唔係我同大家嘅群組，係同另外啲朋友群組，即係車友啊。佢都哇千燈湖咁靚，因為有啲車友喺外邊江門啊，或者中山嘅，哇千燈湖咁靚㗎，係啊，真係好靚。好宜居啊嗰度。好宜居啊，真係好宜居。包括我哋都有觀眾喺嗰度住啦。係啊，其實佛山真係好宜居。仲有早排咧喺潮州翻嚟嗰日咧，其實初中同學聚會啊，咁我冇去到啦嚇，但係咧後尾先知道其實都有同學係喺嗰度住㗎，喺貴城嗰度住嘅。下集見，拜拜。